各位家庭觀眾，我係咪啊？喂，東部新城又上新貨啦！89方嘅兩房，仲要係望山景、湖景、別墅景，仲要係15萬首付送8萬蚊嘅優惠，仲加多個車位喎，勁唔勁爆呢？新嘅示範單位到底係點樣呢？我哋跟住阿咪嘅鏡頭即刻上去睇下，究竟係點樣？各位家庭觀眾，咁我哋上到嚟呢個89方嘅最新嘅交標樣板房啦，咁啊睇睇呢度嘅裝修先。咁呢度嘅裝修咧，都係同我哋前幾期嘅節目都係一樣嘅。個裝修嘅標準同埋個質量咧，都係一如既往嘅好啊。咁我哋睇下呢一間樣板房89方嘅樣板房咧，究竟有咩唔同先啊？咁首先過到嚟呢度，之前咧有好多嘅客戶咧都話講咧，呢個三房89方嘅唔好用，咁咧開發商咧將呢個單位咧就三房咧改成兩房嗱。將兩間房打通咗之後咧，成個嘅嗰個空間同埋佈局咧都非常之好嘅。咁睇翻佢雖然打開咗呢度咧就係做翻個主人房嘅嗰個牀啦。咁另外呢一邊嘅呢個空間咧，可以做一個超級大嘅一個衣帽間，或者係一個 BB 房咯喎。咁BB 房嘅話就唔需要話間空有牆，到時你夜晚嘅時候咧要行出嚟直接起身就睇翻呢個 BB。嘅實際嘅情況啦，唔知咁樣打通咗之後嘅呢個單位啱唔啱你咧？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話我哋出翻嚟客廳先。嗱，全新加推嘅呢個89方嘅樣板房，我哋企喺呢個位置睇翻出邊究竟係咪好靚啊？有別墅，有山景，有湖景。企喺呢個位置嚟講咧，嗰個成個嘅景觀咧都係別有一番風景喎。咁但係呢一度嘅單位咧，亦都有一個致命嘅缺點。我哋打開你個窗嚟睇睇先。嗱，呢個單位咧89方細面積嘅呢個單位咧，對住嘅話咧係出邊嘅一個南外環嘅一個快速路網啊。其實咧，我哋喺呢度咧個噪音咧都係比較大嘅，咁但係咧開發商亦都考慮咗呢一個嘅問題，咁咧佢嘅鋁合金玻璃窗咧都係全部近路邊嘅話咧都係用咗呢個雙層嘅夾膠玻璃嘅，佢嘅嗰個關咗窗之後咧成個嘅噪音嘅嗰個噪音嘅分貝亦都係大大降低嘅。咁可以我哋關咗門之後，基本就係冇噪音啦。咁鏡頭前面嘅你，有興趣嘅朋友即刻私信我哋，咁我哋即刻亦都會覆你，帶你過嚟呢度實地參觀嘅。